歡迎大家參加今次講座。今日咧，我哋會講一下太極入面嘅立身中正啦，同埋鬆柔連貫呢兩個練習嘅要求，係點樣去改善我哋肩頸膊痛嘅問題嘅。我哋喺太極嘅訓練入面啦，咁需要控制翻身體唔同部分嘅肌肉嘅收放嘅，同埋平衡翻身體嘅重心以及四肢嘅活動，去做出一系列連續不斷嘅太極拳嘅招式。以上嘅訓練呢，其實係可以令到我哋嘅肌肉咧去保持翻一定彈性啦，而我哋嘅關節咧都可以保持相當嘅靈活性嘅。大家見到啦，而家我列咗4種我哋打工仔同埋家庭主婦最常見嘅痛症嘅，包括我哋嘅頸部肌肉嘅緊張啦、酸痛啦、肩膊酸痛啦、手腕啊同埋背部呢幾個問題嘅。但係咧，我哋其實平時做嘢都係坐喺度做嘅啫，咁或者走嚟走去，咁點解我哋會好似做完嘢會覺得好似俾人打咗一身咁酸痛呢？其實好有可能咧，就並唔係我哋俾人打，而係我哋自己打返自己嘅。我相信姿勢唔啱咧，同埋用力不當咧，係令到我哋周身酸痛嘅其中一個原因嚟嘅。咁我哋而家睇翻呢張圖先。呢一個圖咧係我哋講緊呢個翹腳去令到我哋嘅呢個腰酸背痛嘅一個報導。我哋可以睇一下呢度有兩個背部圖案啦。咁我哋見到咧，左邊呢個咧，佢嗰個脊椎咧已經成為一個 C 字形㗎啦。見唔見到大家？C 字形呢一種咁嘅脊椎咧，我哋就即係已經係可以講話佢係有一個側彎，即係脊椎側彎。咁可以留意到佢係側向左邊啦。咁佢左邊嘅肌肉受到脊椎嘅壓迫咧，會比較繃緊張嘅。而右邊呢邊咧，佢相對地係會鬆弛一啲嘅，係咪？因為呢個壓咗過去啊嘛。咁再睇埋落去喎，佢嘅肩膊邊邊高啲啊？左邊呢邊高啲，而右邊係低咗，亦即係話佢唔平啊。相對翻佢正常一個好直嘅一個脊椎嚟講，佢係唔平啊。另外咧，我哋仲可以仲有一個點咧，就係嗰個盤骨。盤骨呢邊咧，我哋都見到一個正常盤骨咧，兩邊咧都係比較平嘅。咁而呢個咧，佢講係翹腳啦，咁所以佢嗰個盤骨咧，整個係已經係側咗埋左邊嘅。咁結果其實呢個成個受力咧，最終會喺左邊呢一點受力為之最大。咁呢個麻煩在於咧，就係如果我哋上身本身已經有側彎或者有少少側彎嘅話咧，我哋用好似翹腳呢一類嘅側埋咗一邊嘅咁樣嘅坐姿勢嘅時候咧，會加劇咗上面側彎嘅一個問題嘅。咁時間一長，咁當我哋呢一種咁嘅坐姿咧，成為咗一種習慣嘅時候咧，我哋背部兩邊本來嘅力量咧係比較平均嘅，即係呢兩邊嘅力量係應該比較平均嘅，好似呢一度咁樣，咁就會變得慢慢會唔平衡啦，即係可能會一邊特別硬、特別緊，而另外一邊特別鬆嘅。咁當你想嘗試坐直翻個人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嗰個感覺好奇怪，同埋你覺得可能維持比較辛苦咁樣啦。我哋而家睇嘅另外第二幅圖嘅，咁呢幅圖就我哋見到啦，係一個模擬一個人啦，係用緊電腦嘅情況。我哋睇唔睇到其中一個問題喺邊度呢？係啦，我哋可以睇到佢嗰個成個身咧係斜咗向前啊。咁可能我相信好多我哋嘅朋友咧應該都有呢個即係親身感受嘅。我哋有時用下電腦嘅時候咧，我哋個隻眼即係睇電腦嘅時候，我哋個人會越嚟越向前傾啊。前傾呢個動作係可能有時係無意識咁樣向前傾咗去。佢個麻煩在於邊度呢？個麻煩就係當我哋呢個向前傾嘅時候呢，我哋頸腰呢幾個位置嘅肌肉呢，都要承受額外嘅力量。即係譬如講我頭部成個身本身我哋坐直咗嘅時候，係一次過由 pat pat
承受晒全部重量嘅。而家咧就要分段分咗成頸部又要承受一定頭部重量啦，跟住腰又要承受一啲啦，咁變咗佢慢慢都係會繃緊翻。咁呢個動作我哋有時可能唔係話坐佢3-4分鐘，有可能我哋一翻工就坐成4-5個鐘頭，好可能都係有時呢個咁樣嘅姿勢，咁變咗你久而久之長時間維持，咁相關嘅肌肉可能就嚟唔切去放鬆啊，或者做一啲伸展嘅，咁樣呢，咁我哋嗰個酸痛呢就開始跟住我哋嘅咯噃。透過學習太極呢，係可以幫助我哋改善呢個姿勢同埋肌肉上嘅問題嘅。咁我哋而家一齊睇下我哋可以點做。而家繼續講呢個立身中正呢個原理啦。咁透過呢個原理呢，我哋可以幫助到我哋去判斷我哋嘅姿勢有冇斜到嘅。或者我解釋下啦。咁立身中正呢係一個練習太極嘅要求。我哋要求我哋嘅身體呢，盡量係維持一個直立嘅狀態啦。咁膊頭我哋要保持翻左右平衡。除咗個別嘅招式之外呢，我哋嘅身體呢，盡可能都唔好特別向前傾啊，或者向後昂。當然啦，更加就唔好側埋咗一邊。咁我而家俾2張圖片大家睇下啦。咁樣呢2個都係個即係太極拳嘅招式嘅圖片嚟嘅。咁睇下左手邊呢張嚟先。左手邊呢張係我示範緊呢個白鶴亮翅嘅姿勢嘅時候呢影低嘅。咁我又可以先留意下我個步伐係用一種叫做虛步。虛步呢，亦即係話我哋會將我哋身體絕大部分嘅重量呢集中喺一隻支撐腳嗰度，令到另外一隻腳呢係可以好輕鬆咁樣提起向前點步嘅。好啦，咁你會見到我呢個姿勢呢，雖然係並唔係一個即係雖然已經係分開咗前後嘅支撐，咁但係我都要盡量維持翻我個人呢。嗱，我哋人呢係要盡量比較直啦，而我哋個膊頭呢亦都唔會話有高低起伏得十分明顯嘅，即係唔會好似頭先嗰幅張圖成個膊頭係斜晒啊，咁呢啲係唔得嘅。咁另外呢邊呢，就係梁國薇教練啦。咁佢喺呢個示範一個馬步嘅姿勢嚟嘅。馬步姿勢2隻腳同時喺度，然之後屈曲膝蓋。喺呢個時候，我哋從側面睇到呢，咁佢個背部呢亦都係相對係比較直嘅。呢個就係我頭先所提到話，我哋唔可以向後昂或者向前仰。咁無論我哋正面又好，側面又好，我哋都要盡量維持一個中正嘅狀態，平衡嘅狀態嘅。另外一個我頭先所提到嘅嗰個就係我哋太極嘅鬆柔連貫。簡單嚟講呢，就係我哋盡量喺保持翻我哋嘅肌肉嘅伸展嘅彈性啦，同埋呢個關節嘅靈活性嘅，令到我哋喺練習太極或者係即係嗰啲太極做緊太極招式嘅時候呢，係可以好似行雲流水咁樣，一招接一招，就唔會好似卡住咁樣。咁呢一個嗰個好處係在於咩呢？呢個好處就係我哋可以去令到訓練到自己嘅身體呢嗰個協調性更加高，然後即係你唔會人哋睇唔到一個好明顯好僵硬嘅一個感覺嘅。呢一個原理嘅個重點喺邊度呢？就係我哋首先就透過我哋啱啱學過嘅嗰個立身中正嘅呢個原則啦，我哋去調整咗我哋姿勢先，平衡翻我哋身體各部分嘅力量。然之後呢個時候呢，我哋配合翻我哋呼吸，然之後用一個較慢嘅速度上面呢，去練習呢個太極。咁然後再透過呢個鬆柔連貫呢個要求呢，去對我哋嘅嗰個肌肉啊同埋關節呢，去進行一啲有規律嘅收放訓練。因為我哋往往一講起武術呢，我哋就會講到一啲即係譬如講啲少林嘅衝拳啊，即係發力得好大嘅。咁呢種瞬間發力呢，就同瞬間發力我哋練嘅係一個瞬間嘅爆發。而太極佢要求係一個持續嘅一個睇落好似好緩慢咁嘅。所以咧，我喺太極嚟講咧，我哋要嘅並唔係話你瞬間嘅肌肉繃緊
然後再爆發嗰下嘅力量，而係點樣可以比較長時間咁個人比較放鬆咁樣去維持翻個力量喺度。咁所以呢一度呢，係比較適合我哋去重新訓練翻我哋嘅肌肉呢，去有一個收同放嘅一個咁樣嘅訓練嘅一個，咁保持翻我哋嘅肌肉嘅彈性。好，咁我哋而家呢就嚟睇一個短片先。咁係啦，我哋一睇一個短片，咁就會由阿梁國薇教練呢去示範一下呢個幾個太極拳嘅招式嘅。個頭先嘅講解呢，我哋會明白到練習太極咧，可以幫助大家去掌握呢個肌肉嘅收放嘅方法提升翻我哋嗰個肌肉嘅彈性啦，同埋即係關節靈活同埋整體嘅全身嘅協調嘅。咁另外立身中正嘅要求呢，就嗰個要求係會幫助你習慣翻呢個正直嘅姿勢，去糾正翻呢個不良嘅姿勢呢，係會有一個方向同埋一個標準。咁當我哋喺呢一個部分不良姿勢嗰邊已經係正常翻啲嘅時候，我哋嘅肌肉嘅受力嘅情況進一步平衡翻嘅時候呢，咁就可以減輕由此所引發一系列嘅肌肉痠痛嘅問題嘅。好，咁多謝大家收睇今次嘅講座啦。咁亦都歡迎大家呢係透過電郵同埋 Facebook 呢嚟表達你嘅睇法嘅。好，我哋下次再見，拜拜。